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unter。開始今日嘅復盤今日嘅復盤主要係講一啲方法比較多吧，因為我操作依家係主要因為方法對咗，我覺得係做再盈利做起身會好很多。咁其實我係點啊？我係集中投資嘅，集中投資聽起身係比較風險比較大，其實唔係嘅。集中投資係你個反錯率會低，所以你個回撤會細。因為集中投資唔係講你下下都滿倉啊嘛，係咪先？行情唔好嘅時候，咁你只得一隻股票、兩隻股票，咁其實你倉位又唔重，咁其實係對你成個戶口係唔會有太大影響嘅。咁回撤細嘅話，咁即係你個本金越滾越大，係咪先？就好似滾雪球咁，複利嘅威力係好大嘅，係咪？咁其實我係依家係美股係有回撤少少嘅。尋晚因為尋晚美股係半導體係跌嘅，咁跌咗之後盤後佢又升翻，所以今日嘅話，港股啊、A 股啊呢方面都係升嘅，特別係半導體升得比較犀利，因為有事件驅動嘛。咩事件？就嗰個長鑫儲存同埋嗰個長鑫儲存、長江儲存同埋海力士要喺美國上市嘛，之前喺韓國上市嘛，依家兩地上市嘛。咁長鑫、長江都係儲存芯片噶嘛，咁儲存芯片係 AI 產業鏈入邊係比較確定性比較大嘅，因為你括儲存嘛 ，AI 發展必然要有儲存嘛。咁其實我操作係唔先？我操作其實我都係咁嘅，趨勢好嗰啲我會集中嘅，係咪？我呢個韓國個記憶體公司儲存公司龍頭，我係咪一直揸住？但係我會減倉加倉。之前係有個波動嘅，好大嘅波動嘅。之前有事件講韓國股市去槓桿嘛，佢都跌咗嘅。咁嗰時我係確實係減倉嘅，但係我見佢企穩，咁其實我又加翻倉嘅，係咪先？有啲嘢呢，其實要你自己訓練嘅，自己去訓練嘅。即係講嗰個盤感係你一直做交易，你先可以練到嘅。我係即係講我盤感會好多咯，比一般人。所以講我對成個戶口係 hold 得住嘅，係咪先？我之前我點解斬咗個長飛啊？我留低呢個係咪先？記憶體公司啊，就因為我見佢確定性係最好嘅，我集中喺佢度。咁其他呢倉位呢就係靈活多變咯，即係有時係做對沖嘛。咁其實今日我係做咗恒指熊仔嘅對沖啊，都有錢賺啊，係咪先？海力士今日係爆升噶嘛，雖然講倉位唔係好重所以講其實我都做得唔係咁好，因為我倉位唔係咁重，我都有少少驚嘅，因為都正常嘅，係咪先？咁其實我都有咗另外個半導體嘅公司嘛，韓國個半導體公司嘛，咁呢個就一手就唔理先咯，呢個等陣再講嘛，即係1888嗰個係之前都講過但係今日係有事件噶嘛，等陣會講嘅。咁主要係講下恒指，我今日點解會做空恒指呢？因為你睇佢個呢個係佢個日 K 線係咪俾20日線呢個紫色嗰個20日線一直壓制住嘛？咁今日佢都唔會有反抗，因為兩年陰咗之後，如果唔係即時反抗嘅話，佢有可能係慣性再調整嘅。咁我點睇呢？係咪先？呢個係佢個 K 線圖，即係唔係分時圖係點先？分時圖係咁嘅。我係十點幾鐘嘅時候係嗰個噶嘛，係落單噶嘛。你睇嗰個日線係趨勢係向下嘅，咁佢分時圖俾呢個黃色嗰條均線
係當日個均線一直壓制住嘛，咁佢有反抗嘛，有反抗反彈咗之後落咗呢個均線之後一直係疲軟噶嘛，咁喺呢慣性我喺呢度落咗單嘛，咁到呢個佢賺少少嘛，賺少少我減咗半倉啦。其實我係想所有清咗倉嘅，但我覺得我個半導體係倉位有啲重嘛，有啲重咁留低一半個恒指熊仔對沖下都好嘅，對沖下都好嘅所以講係就留低咯係。好，咁就講下呢個1888咯，1888係 PCB 嘅龍頭嘅 PCB 嘅龍頭，咁之前一路升噶嘛，一路升，咁佢今日係有個配售嘅事件嘛，即係大股東減持簡單講係大股東減持，即係148係個大股東嘛，係個大股東係母公司嘛，佢升，即係講配售即係。持有大股東持有佢嘅股票，持有1888嘅股份，咁依家係配售，即係折價收翻錢，大股東收翻錢，佢要俾錢大股東，咁即係佢股本增大咗嘛，股本增大咗，唔係股本冇變嘅，股本冇變，即係流通盤到時會增大，流通盤到時會增大，因為之前係大股東一直揸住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依家係出售嘛，咁又流傳到市場上嘛，咁呢個配售係乜嘢呢？就係買自己嘅股票，買翻自己嘅股票。咁188本身係冇增加嘅，股本係冇增加嘅。咁依家短期嚟講係對佢有壓力嘅，因為嗰個股價係折價嘛，係咪先？對佢係有壓力嘅，短期係有壓力嘅。但係中長期嚟睇嘅話，其實係好事嚟嘅。因為嗰個流通盤即係大咗，咁其實唔係即係流通盤大咗，嗰個市場再定價會更加好啲咯，更加好啲。所以講長期嚟睇，我呢個1888係好事嘅，因為大股東攞咗啲錢去又係做 PCB 啊嘛，做 PCB 即係做 PCB 嘅下游，咁即係講到時又係要翻又有訂單，即係1888。佢公司又有翻訂單，又係合作嘛，佢對母公司子公司嘅意思噶嘛，肯定係內部合作噶嘛，咁對於佢嚟講，其實增加咗訂單嘅，所以呢件事其實我覺得係長期嚟睇係好事嚟嘅，所以講1888嘅話睇下咯，咁其實5日線唔跌嘅話，到時睇過有冇機會咯。因為依家係其實今日佢係應該跌嘅，咁其實佢係調整咗之後仲撐住，咁證明佢係相對嚟講比較強啊嘛，超預期咗，我覺得係咁嘅好，咁長飛尋日講過啦，係咪先？我睇佢係板塊當中已經進咗弱啦，佢係比較弱佢都冇比唔上 A 股嗰啲公司。咁其實今日都跌咗嘛，我尋日唔係講拋咗嘛，放咗嘛，咁今日跌。咁長飛其實我係唔賺錢噶嘛，輸錢咁唔係呢個就係尋日輸錢。咁其實我都係即係果斷斬咗佢，即係我會成盤考慮咯，唔會講係肯定要佢翻本我先斬佢，係其他啲股票賺錢就得啦，係咪先？咁其實我係騰到啲倉位過去噶嘛，其實好事嘅因為好多散戶輸錢就因為咁，唔捨得斬嗰啲做錯咗，唔捨得承認做錯，承認係好正常嘅，股票做錯係好正常嘅，所以講我希望大家可以學習下呢方面嘅，即係做錯咗斬咗佢倉位每日都保持簡單化，就唔好搞咁複雜嘅，係咪先？我其實係倉位好簡單嘅，呢個空單就呢兩個嘛，半導體，呢兩個都係做係半導體，咁呢個係一手嘛，即係講我其實有兩個標的，一個係科技嘅，一個係做空對沖嘅，係咪先？要學習下呢種，我覺得係應該即係可以參考下咯，係
咁股票方面呢個1651啊，其實都係比較穩嘅，比較穩嘅。之前講過，都可以繼續關注下先嘅，關注留意下先嘅。因為做逆冷啊嘛，逆冷啊嘛。咁呢個1523都可以留意下星鏈噶嘛，星鏈咁其實我當時點講嘅？當時講係喺呢個上軌下唔係通道上下軌嘛，下軌可能會反彈嘛，係咪先？01523咁其實今日佢都係相對嚟講都係喺呢度嘛，係咪先？呢個今日都係喺呢個下軌都係撐住嘅，都資產性都好強嘅，技術面嚟睇都 OK 嘅，可以留意下先咯，留意下先咯。宏橋尋日講咗啦，尋日講咗原因啦。咁仲有呢個方德嗰個記得打卡領積分睇直播領積分，仲係猜球隊都可以啊。係有咩唔明嘅話問我啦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拜拜。